好，而家咧我就講呢架車喺我呢個屋企嘅，咁我就講點樣叉電。咁首先呢個 remote control 啦，呢度就係開車，開車，呢個就係鎖車，淨係得呢兩個掣嘅啫。咁如果叉電咧，呢架車咧根本就鎖咗㗎啦。咁鎖咗咧就開唔到嘅。OK， 咁呢度咧都開唔到嘅。咁我就首先撳一下開車，咁架車咧就會着燈，然之後撳一下呢度，佢就會開到㗎啦。OK， 咁然之後咧，我裡面咧有個電源隔離器喺呢個窗度。咁呢個窗咧就唔鎖㗎啦。咁通常咧就會擺呢個位啦，就有呢嚿嘢。咁叉電咧就將呢條線拎出嚟，係啦，可以拎上嚟。佢個位度到啱啱好嘅啫。就咁啊！係啦。打落去就得啦。係啦。你個位調轉翻。咁樣？唔係。唔夠長。咁樣插咗入去啦。插咗入去咧，佢可能會變藍色，因為而家叉換晒啊嘛，咁啊綠色。咁你插咗入去咧，就撳呢個鎖車。我就鎖住先。係啦。插。咁鎖住佢通常會變藍色嘅，如果佢要去叉電，因為呢度佢就叉緊電咧，佢就藍色。叉換電就綠色，係咁簡單嘅啫。咁而家你鎖咗車咧，撳呢個掣鎖咗車咧，你掹唔到噶啦。咁呢度咧都掹唔到噶啦。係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叉電就係咁。叉電嗰陣時就鎖咗佢係咪？叉電嗰陣時就要鎖車先叉到電咁樣嘅啫。係啦。咁呢條線咧係夠位嘅，啱啱好嘅。係啦。咁我費事將嗰個電源隔離器擺上去張台度嘅啫。如果擺上去就再鬆動啲。OK， 好。咁然之後叉完電點咧？叉完電咧就撳一下開鎖。嗱，開鎖個狀態咧，佢又會着燈啦。呢度又會開啦。咁然之後掹咗佢，係啦，掹咗佢，係啦，你可以擺埋一邊先。然之後閂翻個蓋啦，咁就得啦。咁呢架車開住咗噶嘛？因為佢仲開住噶嘛，你未鎖車嘅，未鎖車咧，咁你撳一下鎖車，咁就鎖咗噶啦。OK。